進咩而家？哇！牛奸呢個。喺度燒嘢食，燒下嘢食，我攞個蛋糕出嚟啊！生日蛋糕出嚟，一打個蛋糕隻牛飆佢，跟住行我走咗去喎，一齊慶生。隻牛一啊，唔係佢牛牛西啊！隻牛西啊，牛食咗蛋糕。嗰邊州咯。哦。嗰個咪萬里長城咯。係咯。都多人。你肚唔肚餓啊？吔屎啊你！你食屎啊你！光題喎，你可以彎晒嚟喎。光題喎。牛咁辛苦都可以食早餐。我食咗早餐㗎，午餐都食埋啦，早餐。我哋啊屌淋咗，嗰度就係啊嘛。哦。我跳走佢嗰邊。屌。繼續。行啦行啦。行啦行啦。你過嚟啊！我知啊，見到。個 cam 過嚟啊！個 cam 過嚟啊！我哋仲有一條直路度啊。不過直路咧，打晒蛇餅咁樣樣，頂你個肺！頂你個肺點樣落去啊？咁遠！唉，條直路打晒蛇，條直路打蛇餅嘅。好嘅，錯。啊，行啦頂！你在身邊，心仍然可斷。唔好再唱啊屌！我唔拍㗎屌！點搞啊？做咩做咩？你點落嚟？叉輪水㗎。我有行山鞋，所以唔會驚嘅。跳埋啦，有一個仆街你。影住撲街啊！死啊！你係算啲嘅。好，第二個。四。好靚啊！喂，得嘛？冇飛落我哋度啊！喂，喂，今晚。喂，做乜嘢啊？係翹樹幹啊！其實影唔到啊，黑咗。第一次啊，得未啊？喂，做乜嘢啊？翹樹幹啊！屌，其實你都係抌翻落嚟之後再翹，哇！咩嚟喎 ？fail 啊！今晚唔使瞓啊！喂，做乜鳩？屌你打樹幹做乜鳩？幹啊！唔易咩？喂，嚟啊！多，試下。得，我哋試埋呢次先。得攞埋屌！往呢度咩？係咯，往呢條幹啊！呢條幹。咁就係做乜嘢啊？我點知做咩？我唔知。嚇！喂仔！即係點啊？係翹樹幹啊！翹樹幹啊！幹啊！屌，其實你想點啊？喂，我執嘢。喂，撞鳩你啊屌！呢度冇嘢食噶嘛？我呢度有嘢食，喂走啊！牛真係咩都食噶喎。係啊，公仔麵連個膠袋一齊咩咬啊！型多佢？點講咗佢啊？我啲火點咗佢？火槍！喂，火槍！哇！火槍！冇啊！火槍喂！快啲啊！你唔係真係咩咬啊？冇。走！嗰邊。我啲嘢食翻落個鹽度先。咩啊？急唔急啊？唔好吉佢啊！黐線撞鳩你啊！陣間。幾隻過睇下，黐撚線，一嘢撞嗰啲嘢。吉佢。3個阿 Jo 咁大份啊！睇下。頂你啊！三個咋？ 10個嚟緊13個。都係有啲人整過。呢度。殺得喎。跟住黐線食佢咩殺？唔係冇嘅。拜拜。OK 喎。喂，石頭喂。呢度。嚟。
你隻隻可唔可以跟住佢？你隻隻出去。呢個白牛叫㗎，好似啲反應啊！新年啫。嚟啊！過嚟啊！木牛人啊！喂，有料啊！喂，有料啊！有料啊！快啲！真係放棄。世上無難事，只要肯屈服。都好熱啊！德雲你做乜鳩啊而家？哎呀！你估下煲水幾時瞓啊？都熄咗我個火。可唔可以較大啲嘅火嚟㗎？教下啲啦。我不如煮一煮牛扒嘅，嗰邊。你整個細火，再起個中火，再起個大火，咁咪可以換咯。你換啦！真係。英雄難過美人關，肥妹踩冧斷背山。人哋做緊嘢同時，佢都做緊嘢。牛扒、燒春雞。嗱，咁睇唔到係燒緊生菜。我估隻雞最尾湯開始燒咗啦，因為表面熟咗。真係高呢度，唔係就係。先着火。我哋個係咯，咁多肉唔緊肉餅空運現場。喂，認真執垃圾先啊！執垃圾先啊！我執垃圾啊！執走你喎，咁樣要。執走我，你係垃圾啊！你乜春都冇，牙刷你又冇，盒你又冇，餐具你又冇，乜春都冇。有冇俾強嘅親過冇啊？唔知啊！你有冇唔知啊？你有冇講啊？Bullshit！一大清早，落完雨，有牛牛陪我哋。我攰啦，咪冇啦。喂，兜水喎個。其實我影唔到你個人啊。會啊，唔到手嘛你哋啊！你想反手？其實咁樣都屌。好似射啲紅箭咁樣。喂，做咩射雕咁樣潑火？射雕要潑火嘅咩？射雕潑火箭，射雕我打嘢。你係雕嚟嘅啫。我係射嗰個。喂羊應該以前睇哦，原來佢嗰個營係有啲人自然停咗擺可能啲糧食喺度。哦，即係咁喺度喂羊。喂，隻牛好酷啊！食飯啊！喂，放飯啊喂！放飯啊！放飯啊！你 friend 喺度啊！你啲 friend 去晒啦！哇！嗰邊。OK， 我收皮啊！呢3日2夜變成2日1夜。好，然後即刻走。而家走啊！即刻走啊！執嘢啊！嗰啲日劇嗰啲啊！香港想食追我啦！哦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我係猜輸咗，走去攞沙灘波同埋做馬騮。好，嚟包剪刀。
咁咋？你有咩好大啊？你巨雕好大，有冇咁大啊？咁串，大過你頭啊！咁串，死啊！哇，食得啊！嗱，我影住佢啊，影住呢個啊，係佢做啊！哦，係你啊！喂，起身打落去啊！你就傻仔，死啊！死啊！捉住你先，喂喂，想走？喂，好神！你俾我走先，咁先有嘢影係咪勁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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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你俾我走啊！唔該你。喂！喂，打啦好冇？咁我哋咧，好。今日點解早走啊？今日點解我哋要早走？因為係咁落雨啊個天。係啦，咁啲營咧就濕晒啦，同埋咧佢又要去影女啦。收皮啊！就因為呢條友個影女，係咯，大家就掩飾佢影女先去影，仲要再掛住影女添啊！而家面兩隻嘢。所以而家就要早走啦。哇，幾靚嘅張。完。係啊，我唔啦，你話影女未睇啊？未睇啊？未睇啊？拜拜。拜。